咦，污糟咗！喂，阿女啊，攞個刷俾我啊！喂，刷？刷啊！哦，刷啦，快啲啊！嚇，金屬刷？嚇？阿咩事？女啊！啊？你攞個金屬刷俾我，我要牙刷啦！而家花晒點算啦啊！sorry 啊，有冇計啊？有計，呢個車貼咗 PPF 噶嘛，而家啲 PPF 好勁噶。嚇？咁你知唔知道 PPF 係咩嚟嘅咧？我大概都知嘅，大概係一塊透明嘅膜貼喺架車上面咯。但係我又唔明啦，其實架車新買翻嚟都立立令㗎啦，點解仲要貼 PPF 咧？究竟 PPF 係咩嚟㗎？佢又好似蠢唔晒喎。咁啊，今日等我示範下 PPF 嘅作用啦。咁啊，既然你肯認錯，認錯嘅小孩子係值得原諒嘅。有咩幫到你啊？幫我攞杯滾水過嚟啊！好啊好啊，我而家過去。熱水嚟啦！熱水嚟啦！哇，好驚啊！係咪真係熱㗎？熱㗎，仲有準備埋毛巾俾你添啊！嗱，睇表演啊！嗱，淋落去。吓？有用嘅咩？睇表演啦，又唔係淥杯麵。真係有用嘅咩？有冇煲？有冇煲？有啊有啊！嗱，一抹落去，你睇下。喂，真係冇晒啲花痕喎，咁神奇嘅！冇錯啦，你嘅罪過咧已經 PPF 幫你赦免咗啦。嗱，PPF 最大嘅作用咧就係保護原裝車漆，你揩花咗都唔怕，攞熱水一淋一抹，回復原狀。勁喎！既然你咁好學，咁啊今日就帶你去間專業嘅 PPF 公司 Rappo，等你加深對 PPF 嘅認識啦。好啊好啊！阿女，呢度就係 Rappo 嘅工場啦。哇！喂，我都係第一次嚟 PPF 嘅工場，都估唔到咁大規模喎。裡面嘅員工咧好似好忙咁啊，但係咧其實咧，我有好多個問題想問㗎。唉，你知就好啦，唔緊要噶。唔係啊，我驚阻住佢哋啊。唔阻，你有問題問我就得噶啦。吓？問佢？問我，唔通我係 PPF 嘅專家，我要特登話佢知咩？入嚟啦！咁你話你係 PPF 嘅專家嘛？咁你話俾我聽 PPF 係代表乜嘢啦？專家，我真係專家嚟噶嘛。PPF 嘅全寫咧就係 Paint Protective Film 啦。咁啊，顧名思義咧，佢就係一塊透明嘅薄膜，佢嘅作用咧就係保護車漆嘅表面。咁其實我見到咧，黐完都係立立令㗎啦，貼嚟有咩作用先？呢位小姐嘅講法咧就係啱嘅。咁一般嘅 PPF 咧貼完出嚟都係令立立㗎啦，好有光澤感啦。但係你睇下出邊嗰部寶馬，咦？嗰部啊，啞色嘅喎。冇錯啦。你再睇下我的最愛 GR Yaris，咦？佢嘅頭冚係黐咗黑色喎。冇錯啦。PPF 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變化㗎。嗱，女就以呢個 Rappo 為例啦，呢度咧就提供咗鋼面啦、瓦面啦，甚至有色嘅 PPF，佢哋亦都有呢個玻璃隔熱保護膜。而 PPF 最緊要嘅作用係咩呢？就係保護你嘅原裝車漆啦，避免受呢個陽光、雨水同埋沙石嘅傷害，大大咁延長漆面嘅壽命啊！咁阿專家，乜嘢人先適合貼 PPF 咧？因為我知道咧，其實應該貼一次都唔平㗎，咁不如我拎去洗車打蠟咪得咯，即係定期去保養就得啦，仲唔使咩貼啊？冇錯啊，洗車打蠟係啱啊，但係佢唔會知道時間就係金錢啊嘛，你拎出去俾人搞，咪一樣要使錢，你自己搞又嘥好多時間，分分鐘搞到一鑊粥。所以咧，第一類最適合裝 PPF 嘅人咧，就係你呢一類啦。哦，靚女啊嘛，係咪？我明嘅，貼靚架車出街，個個都望住我，望住架車咧。靚女，靚女，靚女，靚女。唔係咩？唔係啊，適合咩人啊？就係你呢類冇時間打理自己部車嘅懶人啊！嗱，就以 Rappo 佢哋採用嘅美國 Arcotec 高級 TPU 料為例啦，呢隻料咧有特別嘅陶瓷塗層啦，咁可以令到 PPF 嘅表面咧防水漬啦，當然啦，亦都可以令到呢架車歷久常令啦。萬一你唔小心整污糟咗，只要用清水或者濕布輕輕一抹就乾淨晒㗎啦。
咁聽起嚟都真係慳翻好多時間喎，架車都可以 keep 住出街都靚靚仔仔咁喎。而第二個好適合用 PPF 嘅人士呢，就係我呢一類啦。知唔知係咩啊？唔知喎，懶型嘅人。唔係，係愛車之人。事關呢，你喺香港地揸住自己部愛車出街呢，真係有好多預計唔到嘅事會發生嘅。你咁樣講完咧，令我諗起咧有啲傷心事啊！有幾傷心呢？平時我揸架車去經過屯宮啊，勁多石仔啊，打花晒我個頭冚啊，仲要冇受報喎，諗起都想喊。唔好喊，唔好喊，我仲傷心過你啦！喂，石仔打花啊時少啦，我試過泊架車喺路邊咧，俾個手推車一嘢踩埋嚟，成條泵把花晒啊，仲冇受報啦！係咯，如果以超跑為例啦，如果揸出街俾啲車仔打花晒個車身，咁樣真係仲肉痛啊！係，但係你唔使擔心喎，因為呢個林寶咧一樣係貼咗 PPF 嘅，不過你唔覺咁解啫。而呢隻 PPF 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有自我復修嘅功能，即係輕微嘅花痕咧，你可以透過溫度啦，例如陽光啦、風筒啦，甚至熱水咧，都可以將表面輕微嘅花痕咧復原翻嘅，神不知鬼不覺。咁當然啦，你好大嘅撞擊，咁呢個膠膜就真係保護唔到你嘅。但係咧，你話呢架超跑貼咗，我又唔覺嘅。喂，就係唔覺先叻喎，因為呢隻 PPF 嘅料咧個厚度咧係非常之薄嘅，只有8個 ml，你貼咗上去咧就唔會影響本身車身嗰個輪廓同埋線條啊，唔會有一種好肥漏嘅感覺啊。另外咧，如果你留心睇咧，表面咧佢係冇乜呢個膠膜嗰個紋理嘅，係好光澤、好自然嘅。再加上咧，你貼咗呢料之後咧，咁無形中咧形成咗一個防水層啦。咁你嘅漆面日後生鏽起親嘅機會咧，亦都係大大降低。喂，仲有一樣嘢講漏咗，千祈唔好以為咧呢度淨係服務啲貴車喎，係冇關係㗎。你揸個貴車嚟，揸個平車嚟，一樣係佢哋嘅服務對象。亦都唔好以為哇，你揸個林寶堅尼嚟，我哋 Web PPF 咪收得好貴，咁都唔平嘅。要幾多錢？5萬、6萬、7萬？唔使啊，3萬蚊樓下搞掂咯。講都唔信，但係真係真㗎喎。聽完你呢位專家解釋咗咁多，真係令我對 PPF 嘅認識加深咗好多。唉，唔使客氣，呢啲真係知唔知係咩？舉手之勞咯。但係我又想知咧，施工有冇啲咩限制㗎？又唔可以話完全冇限制嘅，不過聽 Redpo 嘅負責人所講咧，佢哋係全球首間用 3D scan 做圖版嘅公司，咁限制就自然少好多啦。咁可唔可以簡單啲講句係咩車都整到啊？你都可以咁講嘅。咁不如帶我見識下嚟。好啊。喂，你去咗邊啊？又話想參觀下嘅？參觀啊，都要揾人講解㗎。我揾咗 Redpo 嘅負責人 Christy 嚟同我講解個過程啊。你估佢真係咁蠢信你專家咩 ？Hello。你好，你好。啊，我都係專家嚟㗎嘛，咁但係我又想見識一下喎，可唔可以啊？可以。喂，咁得意嘅呢部嘢，閃下閃下，影相機嚟㗎？唔係啊，啱聽 Christy 講咧，呢個係 3D scanner 嚟㗎。哦。聽阿 Christy 講咧，有咗呢部 3D scanner 咧，基本上咧乜嘢車款都貼得到㗎啦。佢嘅作用咧係將車身唔同嘅部分咧變成多幅嘅平面圖啦。咁呢個方法嘅好處咧就係令到師傅安裝嗰時咧快捷同埋準成咗好多啦。相比傳統用人手安裝咧，慳好多時間同埋物料。最緊要咧就係大大減少用刀片刮花車身嘅風險啊！喂，你喺度睇咩啊？喂，睇下啲車徽啊，有冇貼完之後歪嚟歪稱啦，飛晒啲膠紙積出嚟啦，甩甩流流啊！你知我啦，砌模型要求好高㗎嘛。係，但係其實咧呢啲車漿咧拆咗出嚟之後咧，貼翻上去穩唔穩陣㗎？咧其他我唔知穩唔穩陣啊，呢個非常之穩陣啊！我又問過 Christy 喎，佢又教咗我啲嘢。佢哋咧係會用電腦嘅切割技術咧，去切割出原裝車漿下邊嗰個雙面膠貼，形狀係完全一模一樣嘅。當你貼完 PPF 之後咧，就算再貼上車漿咧，都能夠做到同出廠嗰時完全冇分別嘅。咁咧，我又想問咧，係咪新舊車貼 PPF 都冇問題㗎？哦，呢方面咧我都問過阿 Christy 喎，咁都要視乎車漆嘅狀況而定啦。咁啊，新車幾年有啊，原裝有啊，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師傅咧喺施工之前咧，都真係會好詳細咁檢查下車漆嘅狀況先至作決定嘅。譬如你太多花痕、好多入晒肉嘅傷痕啊，或者曾經批過好多次灰嗰啲劣質噴油咧，咁啊都唔太適合做 PPF 嘅。
其實咧，你咁講完咧，貼完 PPF 貼真係一勞永逸，永遠都靚爆鏡啦！靚爆鏡啊！係啊你都唔會靚爆鏡啦，何況 PPF 啊？但係唔同質素嘅 PPF 咧，貼咗出嚟咧係的而且確有分別嘅。嗱，咁啱隔離呢部車咧就貼咗一啲比較低質嘅 PPF，其實都貼咗冇幾耐。你見到表面有啲咩嘢？見到有啲控同埋有啲水漬咯。冇錯啦，而呢啲水漬咧，你攞濕布抹唔走，攞泥膠捽都捽唔走，咁啊唯有同佢共存啦，真係陰公。等我又問下你呢個扮專家嘅專家啦，一般嘅 PPF 壽命係幾多年啊？哦，終於捨得問我啦咩？我真係專家嚟㗎嘛，問嘢嘅專家。咁我問過㗎啦。以 Reppo 嘅 PPF 為例咧，佢嘅壽命咧大概係7年啦。咁喺呢段期間咧，呢隻物料咧就唔會變脆變質。你撕開嘅時候咧，亦都唔會傷到原裝油。但係你要知道 PPF 係透明㗎嘛，佢始終都會有少少變黃嘅。白色車就尤其明顯啦。咁啊貼喺其他車新色嘅上邊咧，咁就唔多覺嘅。但係相比起坊間嗰啲普通嘅 PPF 咧 ，Reppo 嘅 PPF 咧冇嘢高級好多嘅。講咗咁耐，點收費先？哦，呢方面咧 ，Christy 一早已經同我講咗㗎啦。大致嘅收費咧就由萬幾蚊至幾萬蚊不等啦。咁啊，但係當然要視乎時間同埋複雜程度而定啦。咦 ，Christy 咧去咗邊啊 Christy 走咗啦。嚇！我仲諗住問佢有冇得收信啲，或者有冇嘢送俾我添。喂，佢同我講，佢話我剛才嘅表現非常之好，係真正嘅專家。呢啲嘢我可以話到事。點話事啊？嗱，有嘢送。話晒都係價量嘅觀眾，大棒嘅福利，我一定要為大家爭取㗎啦！嗱，而家咧只要嚟 Reppo 維顧呢個全車嘅 PPF 服務咧，佢哋就會免費送出全車嘅玻璃隔熱膜啦。哇，包唔包安裝先？當然係連工包料啦，不過咧名額咧只係得30個啦。想把呢個機會咧，大家咧記得去呢條 link 度填晒所有資料，索取埋優惠碼，千祈唔好錯過啊！你咁樣講完咧，我真係心喐喐想幫我架車 wrap 貼啊！我聽日叫我爹哋過嚟埋單啦。拜拜。嚇，咁咪即係我埋單？